我懷疑咧，佢哋會係咪誤會咗我哋今晚咧做動物園咧？其實，我呢個係大到爆光嚟㗎，係啊。其實我呢度玩飛機都得㗎。廣州啊！哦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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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這小龍蝦。它因為我們玩的屬實濕氣很重，到這裡我就因為潮濕，係啊係啊，天氣好，空氣好，像我們家裡的話，都還天不搞衛生，都沒有灰塵的。哦。都會買藥膏啊，去按摩呀，什麼都好不了。到這兒不用治療就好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都落下，像你任斷續，你有感覺嗎？最怕我天吻合吧，合上他合作嗎？而盡一願意嗎？若我倆有了愛，關切都軟化。轉角中計，左右變質交叉，現已可以剎那Come and dance with me。今年咧嘅暑假咧，我咧就帶咗2個細路仔咧，就嚟到呢個新山嘅森林城市呢個度假勝地喎。哇！見到佢哋咧2個咁開心咧，令到咧我覺得我呢個選擇係冇錯嘅。點解我會揀森林城市做我個度假勝地呢？因為咧佢動靜皆宜喎，靜你可以咧享受咧森林城市入邊嘅森林啦，亦都咧有一個海灘，好靚嘅海灘，長長嘅沙灘咧係你可以享受喎。如果你想選擇一個咧繁華嘅城市，你就可以過新加坡，1個鐘頭嘅車程就到㗎啦。太誇張咗！180度嘅風景，係咯。喂，我哋咧其實住過呢間酒店啦，咁但係咧今次咧係一間好大間房，而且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好似咧一間屋咁樣喎。佢而且咧側邊咧做個 L 型嘅 balcony， 係大到可以嚟開嗰啲咧 wave party 嘅呢間。廳真係好大嘅廳喎，可以擺到個大嘅嗰啲食飯台，好似一個傾嘢啊、做嘢嘅地方啦。跟住咧有個電視櫃，而且呢度有個咧7人大 sofa。係咯，呢張 sofa 好大喎。係啊，所以咧佢配一個大電視，你可以喺度咧睇電視睇到通宵都得嘅。台面咧仲有咧提供咗一啲好靚嘅生果啦，有提子啦、火龍果啦、柑啦同埋桃啦、蘋果啦，幾誇張。你睇下我哋嗰個房間嘅全景，你哋背脊睇下，你知唔知係新加坡全海景 L 型落地玻璃？你知道冇？睇過對面就新加坡啦。係啊，睇過對面就係新加坡嚟嘅。我有理由懷疑咧，佢哋會係咪誤會咗我哋今晚咧做動物園咧？其實係咯。最誇張咧，係呢間房係雙人房嚟嘅，呢張係雙人床，之後2個人住咁大間，後邊仲有書台，後邊仲有私人廁所，跟住咧呢邊窗同埋呢邊窗咧。都係可以出露台嘅，仲有一個大電視，呢個電視起碼55寸以上咁樣，係啊！你係咪揾個人過嚟對比你就知？係啦，好誇張係咪咁樣？真係誇張到咧，我喺度諗咧，我根本咧就係容唔晒呢間房嘅，所以咧你哋2個咧都可以喺度活動一下嘅。3個人咧就有啲逼，2個人就夠啦。係啦，呢個主要本身係放鴛鴦肉嘅，咁咧你2個仔都大啦，你知道佢細嗰時就可以同你一齊操，而家呢個係大到爆光嚟㗎，大到爆光3個係唔得嘅。帶大家出去睇下先。睇唔睇呢個風景啊？見到啊！知唔知對面是哪兒？新加坡。你知唔知呢個露台咧係唔止咁細嘅？我睇翻後先。好啊，單邊露台已經好誇張㗎啦。其實呢間房係可以玩卜哩哩㗎，估計。係啊。其實我呢度玩飛機都得㗎。我直情飛過新加坡啊！個露台咧仲有轉彎位喺嗰邊嘅，就喺呢度。就喺呢度。帶大家睇下。好啊。但係其實呢度係一個 U 型嚟㗎。係喎。嗱，我呢度乜先嗱？我已經俾大家睇啦。呢度係一個一邊啦。其實呢個室內大都唔特止啊！
佢仲要個露台都咁誇張大㗎。冇錯啦，你睇下成個森林城市嘅景緻，喺晒呢度。盡入眼簾係咪？係啊， Hello，呢邊都係我哋個露台嚟嘅先嘛。係啊，我哋正門如果有人衝擊嗰道門咧，佢都衝擊唔到兩隻。衝擊唔到兩對門啊！聽唔到添你。有啲人釣魚添嘛，望到個湖景你知道冇？哎係喎，好多人。咁悠閒嘅。有人釣緊魚喺嗰度。好啦，我哋要好好地 enjoy 呢幾日喺度嘅咁正嘅酒店，唔好浪費咗佢。係咁樣，好啦。喂，細佬，我哋今日咧食好嘢啦，嚟到森林城市咧，其實咧潮品海鮮坊咧，我哋之前咧都有食過嘅，咁但係咧佢而家咧就搬到嚟咧喺呢一個咧森林城市商場嗰度喎，係咯，新開張，因為咧佢生意太好啦喺嗰度樓下。咁咧，跟住佢揾個人流最勁嘅地方嚟去做咧，佢搬咗過嚟呢度喎。冇錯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佢咧啱啱開張，你見到好多花牌係嘛？我哋就過嚟咧幫襯下佢啦。好，我哋試下佢今晚好冇？OK，嚟，去。你有冇發覺呢間房有咩特別？係咯。我知，咩特別啊？我哋嚟自香港噶嘛，我哋梗係嚟幫襯翻香港啦。香港房。滷肉嘅，係啊，我最中意食滷肉嘅。好多係啊，好多啊！細佬咧就我哋咪包晒。係啦，呢位咧就係老闆娘，老闆娘。點稱呼啊，老闆娘？點稱呼啊？我姓黃。你好，你好。因为我们来这里开店，是因为我们在这里买了房，觉得这个地方发展前景挺好，所以我们买了房。买了房以后呢，到这儿来，哎，觉得这个地方以后未来发展还可以，所以我们就在原来在关南海那里搞了一个比较小的一个餐厅。哦。那现在我觉得这边发展趋势还可以的话，所以我们又把它扩大一些经营面积，然后整个环境啊改善了一下，让顾客吃得舒服一点呢，更加新鲜一点，更加那个舒适一点。所以我们搬到商业街这里。因為你哋嘅生意比較好。我們中國人比較愛吃我們的菜啊。廣州。廣州啊？哦，你好。所以你現在你的菜是廣東菜嘛？廣東菜。但是說這裡主要是以海鮮為主。係。海鮮，還有我們的潮汕的滷味，因為我們家老公是潮汕人，我們的潮汕滷味在全中國都還是比較有名的。對，我也知道，因為我是潮州人，所以還是很喜歡吃。是。潮汕的那個滷味還是比較地道的。魚吃今天不怎麼太好，這個魚要換手，所以那個魚的話，我們都還沒有那個。哦，佢原本下面擺魚嘅，佢清洗緊。呢個瀨尿蝦係咪？瀨尿蝦、螃蟹。哦，嗰後邊就係鮑魚。鮑魚。呢條皇帝蟹喺度嚟嘅。哎呀，新鮮的生蠔都是活的，生蠔都係生嘅喎，真係活嘅喎。係啊。個蟹唔係個蝦，係個蝦袋。你做咩突然揀海鮮係咪？我點解食龍蝦？我們現在我隻小龍蝦。現在它因為我們反正屬於有點那個這麼說吧，我在廣州一回到廣州，我的腰啊這一條一直痛到腳下面。但來到這以後就不痛了。不痛啦，我真係可能就是不藥而癒啦，即係本來喺廣州都有腳痛嘅。係。廣州濕氣很重，到這裡我就因為潮濕。係啊。天氣好，空氣好，像我們家裡的話。多少天不搞衛生都沒有灰塵的。因為呢個空氣好啊，咁又冇咁污濁啊。因為廣州始終都有污染，即係由潮濕咧，所以就有腳痛啦。我來到這，到了買藥膏啊，去按摩呀，怎麼都好不了。到這兒不用治療就好了。多久了？我是廣州和這裡兩邊跑。其實我才退休沒多久，才退休冇耐嘅咋。係啦，但係你買呢度買咗好耐啦。買這我們是樓花的時候就買了，樓花買還沒有建的時候我就買樓花。小孩在新加坡讀書，然後看到中國的廣告，我們說哎沒事過來看一看，就這樣看了。但是很近啊，跟新加坡1小時這樣，對，1個小時就到了。我阿爸咧成日都會咧喺街度買呢一隻肉嚟咧。好正嘅喎，我哋㗎，我哋就諗緊係咪我哋嘅咧？首先咧，第一個呢個滷肉啦，跟住再有呢一個咧酥炸大蝦。呢度真係食海鮮嘅地方嚟。係喎，你一停嘅話，佢就即刻嚟㗎。其實我唔係拍緊佢已經食緊㗎啦，咁樣。
哇，好脆，好長喎！你嗰個夾聲，同埋連殼食都得。連殼食都得㗎。嗯，但係你個飯已經食晒啦，已經線嘅食晒啦，唔使連頭都可以食嘅其實。豆腐湯試下先。嗯，都好飲。好有啊！我其實我一打到你食，我喺度拍片，你就喺度玩，佢話好好食。佢真係睇落係啱啱即係鮮優嚟嘅。係啦，同埋咧佢好犀利啊！佢咧識得用滑沙比俾你配嚟食。牛魚再加滑沙比。鮮油，係啦，鮮油。我第一次聽呢個名，鮮油。哇！好香港味道啊！有冇食過呢隻？係咪？哇！好難啊嘛！你點得好犀利？你點得好多？好公平。我覺得呢度啲餸咧係好啱我哋口味。係咯，因為佢主要好似廣東餸啊，係咪嗰啲係咪？佢呢個牛腩咧，好少食到牛腩啊嘛，真係。同埋好少食到咁正宗。佢通常係嗰啲羊腩煲㗎嘛。係啦，好少呢啲咧蘿蔔牛腩啊，真係咧係好少見嘅喺馬來西亞。所以佢哋啲廣東菜口味。啊！喂，牛腩都好腍喎。好啊！好腍。哇！真係好腍喎！呢個可以送飯。嗯，係咯，送飯好食。阿細佬係夾住你。係啦，佢咧好一望上去咧，其實佢用咗花肉去做啊。咁樣咧，我就覺得咧已經係非常之好味㗎啦。係咯，好香。係啊。你講呢度嘅味道咧，好有中國大陸咧嗰時食飯咧，翻深圳啊，翻咩嘅感覺係好有好強，好似中國大陸嘅菜嘅味道。係咯，呢個同平時煮嗰啲唔同喎，平時咁只係你阿媽煮得唔好啫，唔關事嘅咁樣。呢個真係好食喎，嗰個肥肉啦，肥肉咧係腍啊，唔係好似平時咁樣爽嘅，係咯。點解呢個深海龍魚？龍魚啊，哇！我望到咧佢嗰個肚腩咧，嗰啲肉咧，哇，晶瑩通透啊，真係新鮮㗎，隻活住咁樣翻嚟㗎，哇！入口即溶喎，哇！真係唔怪之得係新鮮魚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大家好飽啊！細佬食老飯，但係呢度人氣其實好旺，我見到。係喎，咁多人食喎。我發覺好多人係飲啤酒喎，呢度。係啦。因為呢度啤酒平㗎嘛。同埋咧，佢呢度嘅煮嘢食啊，師傅咧非常一流，所以咧我哋食咗好飽，食咗好多廣東菜。食幾碗飯細佬？食咗成7碗飽。太誇張。師媽早晨啊！早晨啊，大家。點啊？瞓得好唔好啊？新嘅蘭藥，喂，好舒服啊！即係咧，我一攤咗落去張床嘅時候，嗰張床咧好似咧好厚身啊，軟腍腍啊，軟腍腍，好似水床咁，一瞓咗落去，咁就瞓着咗啦。啲人就話森林城市鬼城咧，即係俾佢講到吹晒。同埋一定冇撞門呢件事啊！係啦，尋晚呢道門好安全。係。哦，哇！天氣好好啊，陽光好好啊，今日聽到啲雀仔聲啦，咁咧就係哇，好似咧叫緊你起身，吱吱吱吱吱咁樣喎。個感覺咧好優雅。隻雀仔。喺啲花上邊係咪 ？U 型嘅露台咧，呢邊又可以望到大廈景喎。點解佢着柴咗呢個人咧？見到上面啦，嗱佢又好良心嘅喎。即係森林城市見到雖然有雀巢喺度咧，但係由於係生物嘅關係咧，佢都冇攞走。咁有佢喺度，等佢喺度，其實 OK 嘅，呢個天然嘢嚟嘅，我覺得係啦。佢都唔會有影響到住客嘅，因為佢呢個係出邊 balcony 嗰度嚟㗎嘛。係咯。但係咧，佢應該有 BB 喺上高。有啊，佢朝頭早我晨早已經聽到佢喺度叫啦。係啊。你嗰時仲瞓得好冧，你知道冇？所以唔好整佢，咩一間跌鬼咗落嚟。係冇得雀仔喺度飛嚟飛去。有一隻好靚嘅雀仔咧，佢伸直嗰隻翼嘅時候咧，呢度係白色嘅兩邊，哇咁樣飛喎，好靚啊！企咗喺個樹上高啊。後邊都有啊，我走咗啊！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師媽啦。嗱，今日咧點解我哋嚟到 Forest City 咧？因為咧要介紹個靚仔俾大家識 ，Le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要申請咧經濟特區嘅 MM2H 咧，咁咧就一定要喺 Forest City 度買樓噶嘛。冇錯。今日咧就有 Leo 帶我哋睇下有咩筍盤係大家可以選擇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有最筍盤嗰啲咧，48平方嘅，1+1 2間房，只要50萬碼字就可以滿足我哋第二家園嘅申請啦。哇
50萬啫喎，喂，咁係啊樣同 KL 嗰個 M&H 差好遠喎，爭好個銀碼。遠，而且我哋嘅政策各種優惠政策咧係更加順嘅，哦因為我帶你去睇睇。 OK，好，let's go。嗱，我 CI 嚟噶嘛，呢一個就係最筍嘅盤係咪？冇錯，哇，即係咧嗱，呢個最平嗰個揀咗俾你噶啦，咁你就睇下啦，大家。呢個咧就係我哋48平方啦，517尺嘅啦。咁我哋總共咧係2間房嘅，一間主人房啦，同埋一間兒童房啦。咁我哋講咩咧？48平方就應有盡有噶啦，我哋最筍嘅單位。因為我呢就望一望。 OK，好，let's go。咦，一喺門口入嚟嘅時候咧，哦，呢個係開放式廚房嚟嘅喎。係啊，咁其實我哋單位咧我係精裝修嗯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包括我哋啲櫥櫃啦、係抽油煙機啦，同埋呢個操作台面咧，其實我哋包晒㗎啦。咦咁你簡單買洗衣機啊、冰箱就 OK 㗎啦。我真係可以用到50萬係包晒呢啲嘅裝修㗎咯喎，即係呢啲咁樣嘅簡單 decoration 都有㗎咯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哦，咁靚嘅。好啦，入到嚟咧，咁我覺得咧最大分別就係點咧？香港地如果係517尺嗰啲咧，係咧個飯廳同客廳咧係分唔開嘅，要黐得好埋嘅，因為細啊嘛。咁但係咧呢一度嘅設計咧，佢飯廳同客廳咧可以分明咁分開嘅喎。冇錯，而且咧我哋仲有個露台添。喂，仲有露台喎。係啊。咁有露台有個好處喎。係啊，平時你出邊嘆下咖啡，睇下海景幾舒服啊！真係。同埋我哋咧最中意曬衫。係啊。喂，但係咧，好似呢一間房咁樣啦。如果以500幾尺，哇！但係佢可以用100幾尺嚟做呢一間房，我又可以擺到衣櫃，又可以擺到張咁大張嘅 queen size 嘅床，其實真係好實用喎呢一間房。係啊，咁其實咧嗱，你睇到空間啦，我哋嘅床咧3邊都係落位嘅。係咁其實除咗我哋嘅衣櫃之外，你睇床啦，我呢邊仲可以擺埋床頭櫃。係喎。加埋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可能就擺得個梳妝台。哦。咁除咗我哋空間咧係好實用之外咧，我哋呢邊咧後邊咧仲有個好大嘅半落地玻璃嘅，你睇到成個 view 海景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咧我哋講咧，你每日咧你一瞓醒，一擘開隻眼就係海景藍天白雲，嗰種舒服感係好難形容嘅。講到出嚟都覺得好心喐喐啊！原來咧入門口呢度咧有多一間房嘅喎。係啊。係喎。咁其實咧你睇啦，我哋48平方喎，係有咁闊落嘅客廳，我哋仲有一個咁大嘅主人房，仲多一間功能房。咁啊呢間房我哋睇到啦，你可以做兒童房又得啦，你做書房又得啦，你做雜物房又得喎。哦，多用途房嚟嘅。冇錯，咁其實所以成個間隔咧係好合理嘅。係啊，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咦，佢呢一個咧洗手盆咧同埋個沖涼房咧係分開嘅喎。咦，咁其實有一個好處，咁你有時你去緊廁所嘅時候咧，我都可以喺度刷牙喎。入邊嘅話咧，我哋嘅洗手間咧，我哋係精裝修嘅。咁我哋星盆啦，我哋馬桶啦，我哋呢個乾濕分區嘅淋浴盆咧，全部係做好晒㗎啦。哦，即係全包㗎啦，呢啲全部包晒㗎啦。咁會比較實用啲咯。係喎，係喎。咁樣變咗咧，我哋咧靈活啲，即係譬如話，就算有 guest 嚟到嘅時候，我哋喺度洗手嘅時候，都唔需要經過主人房咯。係啦，冇錯，係會比較合理啲咯。Very good。啊！但係咧，我而家坐低啦，我就喺度諗啊，你知我哋計下，究竟自己夠唔夠錢噶嘛？咁我喺度計下，其實如果呢個單位買咗，譬如話50萬咁啦，其實裝修費咧都慳咗好多喎。咁係啊，咁全部裝修好晒，呢度都係一筆錢嚟噶嘛。咁啊係，咁啊係。呢一個係最平嗰個單位啦。咁如果究竟我如果申請呢個經濟特區夠經濟啊嘛，申請經濟特區呢個 MM2H，我其實需要幾多 budget 先使，即係先可以攞到呢一個 visa 同埋層樓咧？咁係，因為我哋叫經濟特區啊嘛，我哋要夠筍夠經濟啊嘛。係。咁對於我哋森林城市特區第2家園嚟講嘅話咧，首先第一個咧，我哋呢層樓咧就50萬啦。哦。咁50萬碼字嘅話咧，我再加埋我哋嘅申請費啦。係。咁50歲以上嘅話咧，針對於森林城市嘅存款咧，就15萬碼字可以咁一半出嚟。哦。咁其實剩翻7萬5擺喺個 deposit 度啦。係。咁其實加埋咧，大概就60萬。碼字鬆啲啦，咁即係我82萬港紙都唔需要就可以嚟到攞到個 visa 同埋攞到層樓噶咯喎。係啊，咁其實咧呢個我哋嚟講咧係50歲以上嘅主申請人啦，我哋嘅存款係15萬啦。咁50歲以下咧就30萬啦。咁其實對於我哋香港好多即係過嚟退休啦，咁嚟居住嘅話咧，50歲以上嘅話咧就120萬港紙差唔多噶啦。啊，對比我哋講啦，其實我哋對比其實可能會考慮到其他城市啦、其他地方啦，比如話我哋講 KL 啦 ，KL 嘅話我哋嘅購房嘅門檻100萬以上。係啊，咁你貴好多喎。係啦，你屋又貴啦，咁第二個咧你嘅存款係70萬，咁你就170萬碼字340萬港紙。咁依家我就森林城市就120萬。
係你爭成200幾萬嘅喎。係喎所以你話我哋係咪夠經濟？真係夠經濟。雖然我知道喺呢一度咧，其實都有啲大房俾你選擇嘅。咁呢一個咧係最 basic、最簡單，你可以攞到一層樓，又可以攞到個 MM2H Visa 冇錯嘅最捷徑方法。阿 Leo 啊，咁好似嚟到呢度，可能有一家大細啦，咁有細路仔，咁讀書方面咧，佢哋有啲乜嘢優惠同埋選擇咧？咁其實目前咧，我哋森林城市咧係有優惠政策嘅，針對於我哋嘅買樓嘅客戶啦。係。咁首先第一個咧，我哋有贈送20%嘅學費啦。咁 for example 啦，我哋而家買一層48、517尺嘅呢啲樓啦，50萬啦。咁我哋有送20%啦，就大概10萬蚊馬資嘅學費啦。即係你俾50萬出嚟，有10萬蚊咧，可以攞嚟做即係免費俾你做學費。咁係啊，咁你裝修又慳埋，第二家園又慳埋，學費又慳埋，你話真係信唔信啊？咁啊，另外啦，我就想問下啦，譬如話，因為好似我今次咁樣，我嚟到嘅時候，我就發覺多咗好多人，唔同種族嘅人都有。其實呢一度係多咗，大概有啲咩人住嘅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成個森林城市咧，從其實舊年年底開始咧，好多嘅政策咧，金融特區啦、免稅島啦，同埋我哋啱啱提到嘅特區版嘅第二家園政策落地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嘅配套咧，係目前係逐漸咁落地嘅。咁我哋嘅沙灘啦，咁其實你去睇到禮拜6日咧，我哋就有好多嘅遊客啦，嚟到呢度去玩啦。係啊，好多人啊！我琴日見到。因為本身我哋周圍呢度嘅環境咧，就係真係非常之靚嘅。係。咁我哋會吸引到好多本地嘅遊客啦，同埋國際化嘅遊客啦。係。咁其實從今年開始咧，我哋依家咧，除咗遊客之外嘅話，我哋多咗好多嘅人喺度居住啦。其實包括對面啦，新加坡啦，我哋好多新加坡嘅退休人士啦，喺森林城市居住啦。咁好多中國客戶啦，咁因為畢竟我哋係中國發展商啦，同埋好多 local 啦、Malaysia 啦，同埋可能韓國啊、越南啊、印尼啊各個國家嘅客戶都有喺度居住啦。因為我哋而家 focus 我哋做緊配套啦，所以其實你呢次嚟到，你有冇發覺？好多商店啊，都慢慢咁開。有啊，我就見到商業街，其實我6個月前嚟㗎。咁咧我就見到，哇！商業街咧好多鋪頭都已經開晒，怡寶白咖啡嘅餐廳都有，冇錯，泰菜又有喎，中菜又有喎。咁我又覺得種類好繁多，俾人去選擇啦，咁樣啦。同埋咧，我見到好多即係西方真係鬼佬金毛嗰啲咧，係多咗好多喎。咁係嘅，因為咧我哋除咗我哋啱啱講到政策咧，森林城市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叫做數字地位嘅優惠政策咧，都係政府俾嘅。咁針對於呢啲高科技嘅行業啦，咁佢哋會嚟到森林城市去入住啦。咁你睇到嘅白人咧，其實佢哋係一個Web3 啦公司嚟㗎啦，咁佢哋就包咗我哋 Marina Hotel 成年嘅，所以你係好難 book 到房嘅。所以係啊，所以爆房。我今日有朋友嚟嘅時候，我係冇，佢哋冇晒房，我唯有咧，我喺我自己間房度加床俾佢哋瞓。係啊。所以接落嚟咧，我哋呢度嘅，我相信咧到今年年底咧，我哋成個 Forest City 咧，會一個全新嘅面貌喺大眾面前咧可能年底你再嚟望一望，又唔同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咁我想問下，如果我買咗呢層樓啦，咁買咗呢個單位，咁我唔住喺呢度，我住喺 KL，咁得唔得嘅咧？冇問題啊！咁其實我哋啱先講到咧，咁依家森林城市嘅人流越嚟越多啦。咁因為我哋而家都開通咗我哋嘅樓巴啦，去新加坡啦，去 KL 啦，甚至我哋周邊，甚至我哋而家目前全島嘅我哋嘅電瓶車服務15分鐘一班已經開晒㗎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有好多嘅客戶咧、租客咧喺嚟到森林城市居住，跟住去新加坡翻工嘅。So 唔使擔心任何出租嘅問題，就算你唔喺度住，我哋都可以幫你搞掂出租嘅問題。目前嘅話咧，我哋大概幾多錢啊？出租幾多錢啊？大概咧就2400蚊、2500蚊啦，港紙。一個月。港紙。根據佢嘅景觀唔同，佢嘅價錢唔同啦。咁即係話，就算我買咗呢層樓，我諗住，個細路仔都唔喺度讀書，咁我將呢個單位出租都係可以嘅，都係好容易出租嘅。咁啊幾好喎！係，咁其實咧，我哋咧已經係有好多嘅客戶選擇喺森林城市辦理第二家園啦。咁有一部分咧，咁佢係攞嚟自己住啦。咁其實有一部分咧，咁屋企可能佢嘅產業啦，喺KL 或者小朋友喺 KL 讀書，咁佢就會選擇將呢間屋攞嚟出租。但係咧，我哋啱先講到呢個咧，經濟特區嘅 MM2H 咧，就只係針對於我哋森林城市。所以目前而家成個市場咧係好 hit 嘅。咁我哋呢啲單位咧都係買得好快嘅。咁如果各位觀眾朋友，如果係有興趣考慮我哋呢啲587方尺嘅單位啦，咁真係要
盡快嗱嗱聲啦。係啊，應該唔好話呢間條片出咗之後咧，點解我打電話嚟嘅時候話冇晒貨嘅咁樣。聽咗咁多咧經濟特區嘅 MM2H 嘅資料咧，真係令到人哋好心動咧。因為咧呢一個計劃咧係最超值嘅移居計劃嚟喎。如果咧你申請呢一個經濟特區嘅 MM2H 咧，你根本就唔需要申請呢個咧新加坡嘅 PR， 你都可以咧係過住一啲咧好悠閒嘅退休生活喎。你如果住喺新山，跟住咧就過新加坡度消費啊，或者係生活啊，咁咧呢一個咧係簡直咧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㗎。不說一句的愛有多好。另外咧，而家咧森林城市咧已經發展得好好，好多咧美食嘅餐廳咧已經開咗噶咯。大家睇下我影片就知道有邊幾間餐廳咧係值得大家去光顧一下嘅。如果大家咧想知道更多咧 MM2H 嘅資訊咧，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啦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